水平球就拍。咁首先咧，假設呢度有個波，咁我哋咧個支桿咧就係、接近一個水平啦，即係你唔可以完全水平啦，接近水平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基本上咧就係、會有個微微嘅半蹲啦。OK， 微微半蹲啦。咁準備射擊嘅時候咧，我哋呢個動作就唔需要完全係比較難去用重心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基本上用雙手去做嘅咧。咁我哋會做一個咁嘅拉弓啦，係啦，其實就即係將右手拉喺後面嘅啫。好，當你射擊嘅時候，咁好快速咁右手向前推，左手向後拉，咁啊同時將個波咧由指向天變咗指向前面，咁啊要透過個手指去控制啦。咁我哋係射完之後咧，仲有一個回彈嘅，即係打完之後你可以做一個回彈。